集同大家漫遊下山代溫泉核心嘅地帶，有充滿復古氛圍嘅古總湯，同埋相對現代化嘅總湯。鄰接山代溫泉街嘅萬松園公園，有條全長360米嘅空中迴廊啊，絕對係同森林接觸嘅通道啊！內堂好似榮螺一樣嘅建築物，榮螺堂從頂層可以俯瞰到整個溫泉區嘅景色㗎。參觀埋充滿靈氣嘅藥王寺。住宿方面呢，第一晚呢會住喺完全被森林包圍嘅 resort 裏邊，吸收下負離子啊！第二晚呢就住咗間地酒任飲，價錢又親民嘅酒店啊！想去一個充滿靈氣而又寧靜嘅溫泉區，就一定要睇呢集啦！歡迎大家收睇《魚堅日記》啊！我係 Niki 仔，我係建叔。嚟到呢一個呢，就係 JR 嘅嘉禾溫泉站啦。嘉禾溫泉站呢都幾方便喎，就有呢個寄行李服務啦，去到酒店一次呢就900 yen，往復呢就1500 yen 嘅。Niki 仔到達新幹線嘅出入口咯，同埋呢前面仲有 IR 嘅鐵道啊。呢架就係慢車啲啦。呢度已經有寫呢個旅館迎送巴士嗰個方向去嗰邊喎。咁啊好方便啦，一出嚟呢就唔會好彷徨咁樣喎。呢度就係啲 locker 啦，locker 咯喎，300至600都有。呢度仲有得找續嘅，唔使驚。哦，幾大嘅觀光案內所喎。就係呢個嘉禾市嘅觀光情報 centre 啦。咁佢都有寄存行李服務喎。係啊，因為佢其實嗰個 locker 好少啫嘛。咁佢就係700 yen 啦，就可以行李寄存啦。另外咧就係有配送服務喎，空手觀光喎，佢叫做係咯，800 yen。咁佢就幫你送到酒店咯。咁其實頭先咧都見到有個服務咧係900，呢個平100喎。咁啊貼心好多。另外咧有間都幾大間嘅啡粉啊。咁其實咧呢間啡粉都好多手信喎。係喎。不過咧呢度對出咧已經係有個大超市㗎啦，所以咧係去嗰個唔使超市驚就好啲。我哋差唔多行到最尾啦，都有 locker，就有啲又係咁上下啦，300至600 yen 啦。Niki 仔，如果你寄養，可以喺度彈下琴添喎。我驚有人圍觀。好近嘅呢個位呢，就係旅館迎送嘅巴士場啦。呢間就係我哋今晚住嘅酒店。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好有儀式感喎。Lobby 呢個位呢，好靚啊！而家入去參觀下間房先。一入去呢，就見到個好闊落嘅玄關位啦。跟住呢，就已經見到呢個係雪櫃啦。咁有啲水啦。跟住行入去呢，就係客廳嘅位置啦。都好大下，有12疊到。出邊呢，仲有一個嘅廣園嘅位置呢，都有7疊咁多嘅噃。仲有張 sofa， 好舒服㗎。景觀呢，都係望翻內園同埋一啲樹景啦。呢度嘅電視呢，就相對比較大啲。跟住呢，就行過去呢，呢個櫃桶呢，就係擺毛巾啦、浴衣嘅位置。哇！你睇呢個幾靚，有啲茶包啦，同埋小食嘅水煲啦，同埋 HiFi 都有嘅。洗手間呢度呢，都好似幾高級咁喎。呢個洗手盆有凳坐，個風筒都 OK 啊。洗手間都幾靚，埋呢個免治馬桶。
個浴室都幾骨子啊，都有浴缸㗎。呢度位於3樓嘅中庭位置呢，就有一個 library lounge 咁啦，咁就可以喺度飲下嘢，休息下。有個免費嘅 drink 嘅 corner， 可以飲杯咖啡或者梳打水，仲有啲茶包。酒店周圍都有一啲木香味嘅，好靚。佢呢個庭園亦都好舒服㗎，好似呢喺個森林入邊嘅感覺，聽住啲水聲，聞住啲木香，好舒服啊！呢度呢，簡直係一個森林嘅 resort 啊！有個瀑布添啊！呢個就係食飯嘅地方啦。係喺呢個湖畔嘅地方食飯。咁啊，開始我哋今日嘅晚餐呢，就有呢個梅酒啦，咁同埋呢有呢一個嘅前菜，呢個就係menu啦。跟住仲有6點刺身同埋蟹，呢啲刺身都好新鮮喎。主菜嘅部分呢，就有呢個蝶魚同埋呢個牛肉嘅沙布啦。咁個蝶魚拆開咗呢，就係咁嘅樣嘅，細細嚿。啲油睇落去就麻麻地喎。跟住有個三文魚同雞，一個蟹饅頭，最後啊梗有啲飯同湯嘅。最後就上埋甜品同埋啫喱，就係1樓嘅溫泉。另一個位於5樓嘅大浴場。大家早晨啊！今朝咧都係喺翻琴晚 Poolside 嗰個餐廳食早餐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嗰個 menu 嚟嘅。咁呢個半 buffet咧，咁啊首先個主菜咧就有呢個雞泡魚啦，同埋一啲燒食啊。咁啊有啲飯啊、蛋啊咁啦，麵豉湯。雞泡魚咧就係擺上去燒嘅，燒幾分鐘就得㗎啦。呢個係魚蛋，呢個係麵豉湯。呢度咧就有啲腸蛋肉子，仲有一啲咧係前菜沙律俾你攞嘅。cereal 麵包乳酪納豆都有喎，連埋出邊buffet嘅位置啦，咁都相當豐富㗎。咁今次嘅一拍二食嘅價錢呢，大概就係38 yen 2個人。咁大家又覺得 O 唔 OK 呢？我哋都覺得 OK 嘅。喺酒店行10零分鐘上山呢，就會行到去呢一個叫做萬松園嘅地方啊，風景好靚。有一個叫做榮螺塘嘅地方，都有啲櫻花睇㗎。而家同大家行下呢個榮螺嘅心臟地帶，跟住佢嘅榮螺嘅螺旋紋咁行啊，順手睇下櫻花。即係螺形螺旋紋咁樣行上去咯。涼涼地都幾舒服。跟住就會睇到好靚嘅櫻花，雖然而家未叫滿開，但係都好靚。個景呢都可以望到好遠啊！山代溫泉呢個感覺都幾舒服。可以有啲山行下，都係一個避世嘅好地方啊！到咗塔頂啦，哇！呢度呢就係叫南邊山代溫泉街。
呢邊睇嘅係白山連峰，好靚啊！可惜今日蒙蒙地。敲完個鐘之後呢，就沿住呢條白色長樓梯行去山代溫泉嘅市街啦。記得喺呢度打埋個卡先走啊！山代溫泉嘅旅館街前面呢度呢，就係藥王院嘅溫泉寺啊，可以參觀下，同埋喺呢個50陰圖嗰度打下卡，地標嚟㗎。山代溫泉啊，梗係有個古總湯嘅位置呢度啦。跟住呢，對面呢，就有間小食嘅鋪頭可以買下嘢食，有溫泉蛋同埋雪糕啦。想喺總湯浸下浴嘅話呢，就500N。古總湯嘅入浴料就要700。全員粥湯啊，免費開放喎。好似成個公園咁啊，都可以坐到幾個人喎，10零個都冇問題啊。不一聲齋尾又忍啊！但係呢，佢呢個粥湯呢，你覺唔覺得真係淨係浸個腳板呢？同埋咧，好似唔熱咁嘅。係啊，山代溫泉嘅中心點啊，係總湯同埋古總湯嘅所在地啊，而另一邊呢，就係少少嘅文化街道，呢度呢，有蒸籠定食喎，2500到啦。小橋流水啊，有啲仿古嘅感覺啊。咦，可以打卡喎，同埋有 locker 咯入邊。哦，呢度就係食蒸籠嗰度啊。咦，有雪糕喎，巴菲嘅呢啲叫做。係啊，知唔知 ？Souvenir shop 喎，沿住呢個五彩小徑可以行到去呢度比較大啲嘅超市。途中經過呢一間可以買下銅鑼燒。行5分鐘左右呢，就會嚟到呢個 A 區啦。呢度都有埋頭先銅鑼燒鋪頭入邊嗰啲嘢啊。呢個餅都幾得意喎，87yen。呢間超市都幾大，貨品都好齊全㗎。我哋將會介紹另一間山代溫泉嘅酒店，就係呢間啦，紅山閣啊。大堂就係咁啦。呢一間呢係比較有年代感嘅酒店啦。大堂都幾大。呢間酒店嘅特色呢，就係已經有好多嘢 welcome 嘅 drink 俾大家啦。咁啊有呢個山啤啊，有啲嗨波啊，跟住哦呢個咪 sparkling 呢，有啲似。跟住 soft drink 啦。茶包啦、汽水啦，仲有啲小食添，仲要有啲 welcome 嘅嘢食，就有呢個關東煮啊，好犀利啊！唔使講，梗係飲杯氣泡酒先啦。大堂都有啲老派的氣派啊！
都有手信店嘅。我哋呢就被安排5、6、8號房嘅。一入房門呢，我哋就睇下呢個玄關位呢，就正正常常，唔係好大。跟住呢，就見到個細細地嘅電視啦，咁亦都係有啲茶包嘅。跟住呢，就有夾萬啦，同埋浴衣啦。跟住就見返呢個港園位嘅，望到個景呢都幾靚啦。而家係好靚嘅櫻花季節啦。呢度呢係有雪櫃嘅，衣櫃裏邊呢都有浴衣同埋夾萬，大概呢就有10沓啦，加一個港園嘅。幾多錢呢？每人呢12000幾yen，就包1泊2食啦。咁係早晚呢都係食 buffet嘅。跟住見到啦，呢度洗手間隔離呢就有水煲啦，廁所、洗手盆同埋浴室都齊嘅。準備食晚餐啦！呢度呢係有石川園嘅地酒放題嘅喎，幾犀利！呢個食肆場就唔算好大，啲美食真係好多啊！呢度呢有燒酒啦，佢擺咗好多地酒喺度，勁啊！晚飯嘅時候都好多酒，真係任飲㗎，犀利啊！食品方面呢，就有壽司，好多蟹啊！哇！有啲炸物、海鮮嘅前菜、赤蝦都有喎，都相當多嘢食啊！飯湯沙律，熟食都好多喎，飽就梗係一定冇問題啦。話明任食啊嘛，遲啲淥麵喎，雪糕、生果同埋甜品都相當熱鬧啊！山肺啊！哇，全部都好多山肺酒飲喎！呢啲石川縣嘅地酒真係逐隻試都有排試啊！有呢啲杯，咁樣咪可以斟到4種嚟飲啦。食住咁多先，試住8種酒先。Cheers！藍湯，呢個就係兼六女湯。大家早晨啊，食早餐啊！我哋喺返同一間餐廳食早餐。飲品 corner，唔係一件件嘅刺身嚟嘅，係三文魚蓉啦、吞拿魚蓉同埋魷魚漬嚟嘅。生果乳酪、pancake 麵包 cereal、葉漬前菜、北陸關東煮，有啲腸蛋同埋熟食，火腿蔬菜沙律、咖喱炸豬扒飯啊，湯豆腐、特色魚介咖喱。自助燒魚肉子，呢度就係我哋嘅豐富早餐，樣樣攞啲。辛苦晒大家睇到呢度啊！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，最緊要訂閱埋啊！下條片見啦！大好き、大満足。